最近几个粉丝留言让我去看一下阿三，正好我有赞赏要拿给他。我们现在出发去看一下阿三在做什么吧。哎呦，阿三啊，你喺度做咩啊？你做嚟咗，冇啊，寫信俾我老公仔啊，今日探咗佢啊，去羅湖前家村。哇，佢幾時出嚟啊？唔知啊，可能3年啩，真係唔清楚啊。佢而家都未上法庭，都未判。哦，你今日咁靚嘅今日。梗係啦，見老公喎，梗係靚啲啦，個人都開心啲啦。你睇我。哎呀，你睇做得咁靚你睇老公仔。人中意啲啊，我中意啊。佢掛唔掛住你啊？佢梗係掛住我啦。嗯。今日氹死我啦佢。氹死你啊？係啊，成日都氹死我啦。我有個 fans 咧，要攞贊賞咗俾錢我啊。贊賞咗差唔多400蚊港紙啊。我就俾500蚊你啦。呢度。但係你上次俾我啲我都仲未使晒。仲未使晒啊？係啊。你攞住俾你個女朋友用啦，攞住啦。咁我買啲食袋我女朋友你講聲多謝啦。好，你呢排好唔好啊？都可以覺得去啦，都唔係太差。哇！你啱啱見佢女朋友又要寫信俾佢，你真係啊犀利喎！梗係啦，你咁愛佢嘅。哇！我而家差唔多隔2-3日就去探佢一次噶啦。哇！你咁好嘅，你攞住啲錢啦，如果是幫佢買啲嘢食俾佢食都好啦，係咪？佢嚟緊上法庭啊，我諗住啊幫佢大家落餐廳啊買餐食添啊。咁好。訂餐。咁好。係啊，因為咧其實香港法庭咧淨係可以地區法院咧先至可以去大家樂餐廳訂餐嘅。哇！其他都唔得噶。哇！所以趁佢而家可以嘅話，我梗係乘機俾佢食出邊啲嘢啦，食好少少啦。唔怪之得今日做得咁靚，你平時咧全部都黑掹掹，今日做咁靚，你俾你睇。唔同啲啊！係啊！有冇啲女人味先？有，開心咁多。仲有啲咩開心嘅事啊？真係好諗住咩氹自己少女味啊！唔知幾多歲嚟嘅。係啊，都同我講好消息你聽啊！咩好消息啊？因為咧，我今次做義工咧，啲分數夠啊，咁我可以換到住酒店2個禮拜。咁好，咁我可唔可以去睇你？可以，你咪過嚟瞓咯。好啊，帶埋個仔嚟瞓咯。好啊，真係喎，真係好開心喎！我好開心你住酒店啦。係啊，住啦。好，咁我聽日過嚟幫你搬。好啊，我太開心啦你。我聽日大約10點半過咗去洗澡。哦，跟住就即刻同佢哋攞嗰邊嘅房。我諗住唔該大約12點鐘啊，過到酒店攞房噶啦。使唔使搬埋呢啲嘢做啊？唔使搬太多。哦，15日啫嘛。我一定要去睇你，一定要好開心啊！你要得住酒店啊！係啊。好開心！唔係，我唔係第一次噶啦，已經第4次噶啦。哇！係咪開心啊？講真㗎。開心啊，梗係開心啦。喂，大佬，翻到去乜都唔使做啊，唔係先？係啊。有人打掃。到時到後茶水又有。係啊。你話幾多好人先？咁我去睇你咯。好啊，你咪嚟咯。你哋中意嘅，我可以去出邊瞓，你哋一家人喺入邊瞓1晚2晚。算啦，唔使啦，傻女，你開心啊！我戥你開心啊，知唔知啊？想食啲嘢啊？我請你食。我哋食糖水啊！好，要去食糖水，走。糖水啊！好，快啲去。我想食芝麻糊啊！我幫你慶祝食糖水，好。好，我請你食。我請你食咧，錢都係要請。係啊，我請你食，冇講呢啲。使咯，唔使你請。好啦。第日你換到錢，你就請我食，好唔好？而家啲錢我要全部留翻晒俾我老公仔用啊！我所以自己要唔可以太多錢。你睇下你個頭髮都剪晒。係啊，自己剪噶。唔知你用自己剪嘅，剪咗一人都不嚟。為咗睇呢個，睇你老公仔，你睇啊。係啊，為咗睇佢我特登扮靚噶，我哋好精神樣出晒。寫我啲信啦，我就唔睇呢個信啦。哎呀，真係咁呢個年代都寫信噶。你知咩啲信唔好睇嘅。我唔會睇你噶，呢啲私隱嚟嘅。有幾私人？而家最唔緊次次唱得個15分鐘。冇計啦。暫時啦。而家疫情咁犀利，係咪？我入去半日，仲要唱得個15分鐘。好啊，今日同佢申請咗買收音機咯。跟住收音機整好。好。
都唔好貴，110蚊嘅變一個箱。你係啊，買咗副眼鏡啊，有500個近視啊嘛。我將你哋俾我嘅錢，我都用喺啲真係自己有需要嘅事情。都好嘅。係啊。咁我哋去食糖水，你帶好銀包未？銀包。我哋先食糖水先。知道，等我收你先。哇，小紅知唔知啊？我係好開心啊，因為咧佢冇行着啊上法庭，咁我買咗一對新鞋俾佢上庭，你睇幾靚呢對？真係好靚喎！係咪好靚啊？超級靚，冇辦法。你真係咁錫你個男朋友嘅？我真係超級錫。哇！你呢件衫都好靚喎！你知唔知啊？我嘅錢即係佢嘅錢，佢嘅錢即係佢嘅錢。你咁重情義嘅？因為佢係揾唔到嘢做嘛，咁我係可以揾到嘢做嘅嘛。睇幾靚呢對？係啊，即係超級靚。冇辦法啦，下次啲嘢我一定係要好過我㗎佢。係。你知唔知我條命係佢執翻嚟㗎？係佢救翻我㗎，真係㗎。我記得你第一次同我講過，佢係救翻你嘅。佢救翻我條命㗎。唔怪之你對佢咁好。我哋走。我以前唔識笑㗎，而家已經識笑好多。你以前識我嗰時，你睬都唔睬我啊！你死都唔睬我啊！都唔識笑啊！你知唔知啊？搞掂。好，我哋去食甜品。我要點啲情嘅嘢跟你先攞。呢個咧11點等咯。我應該攞咗鎖匙卡佢。好，呢度。早幾日已經同我租咗房噶啦，已經嘥咗1日噶啦。呢度好靚啊！呢度。喺邊度食啊？糖水鋪咧？喺嗰度，我哋前邊去。我食翻嗰個。你想食咩啊？豬牙糊。好，買俾你食。好。我要豬牙糊。好。你唔使你請啊，小豬，我請。我請。一次得唔得？一次唔得。一次都唔得。唔得，我請。一碗芝麻糊而家。一碗。係。你唔食啊？我唔食噶啦，我食飽嘢噶啦。我哋去邊度食？喺翻嗰度食啦。好，好嘛？好。嗰度舒服。不過要早少少啦，你要翻去唔好啦，唔食啊！我唔喺度食啊，你翻去。咁攞翻去食，咁攞翻去食啦。攞翻去食啦。多謝你關心我啊！聽日我嚟幫你，我聽日帶我去。唔使啊，我自己搬啦，我不如約你喺尖沙咀酒店嗰邊附近啦。你直接咗酒店好過啦。好 ，OK。好。好。咁我聽日見你啦啊。好。我走啦，拜拜。多謝你啊，拜拜。